開大喇叭。好，開始第二小時，邊啲巴開大喇叭啦？咁啊，今日呢位嘉賓咧，即係佢公司做嘅產品啦，可能你都唔知，原來不知不覺咧係啦。咁啊，分鐘唔止你啊，可能連你阿爸、你阿媽都用過啲嘢，都唔知，因為我哋用啲產品嘅時候咧，未必知道嗰個供應商個名，但係原來咧呢間公司係好犀利嘅，係咧有成咧市場佔有率咧，即係我諗有冇90%咁滯咧啊，係啦，即係做啲咩咧？就係咧幼稚園用品嘅公司。係啊 Emma 即係香港大部分幼稚園佔出接近8-9成噶咯。係啊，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差唔多。介紹下呢一間，即係我講咗係啦，其實你都未必知，但係我諗業界內一定好出名噶啦啊！因為就叫做 Charm Day， 咁啊中文咧叫做彩日有限公司，咁啊揾嚟啊公司嘅董事啊阿蔡生，阿蔡你好，阿蔡你好，你好，阿范你好，你好，包括你細個你自己都應該係用佢嘅產品，係啊，係啊，我自己都用呢啲產品大，一定啦，係啦，跟住喂幼稚園啊產品供應公司有啲咩咧？幼稚園通常我哋如果諗起嘅就梗係所謂書包啦、水壺啦呢啲基本嘢啦。咁但係有時咧又諗下喎，啲書包好似如果幼稚園係咪咧？幼稚園我記得係啦，幼稚園佢自己有自己設計嘅書包，未去買嗰啲即係出邊有品牌嗰啲㗎。通常小學先會喺出邊買㗎嘛，有埋個名印㗎，我記得係啊。而家係咪都係㗎？有㗎，都係會有啊。幼稚園有自己嘅獨立有名嘅書包係去設計嘅。咁你哋就公司就係做呢啲產品。係啊，係啊。做啲咩咧？我講漏咗嘅。其實我哋幼稚園其實好多嘢㗎。佢書包啦，咁啊佢嚟手冊咧。咁啊，仲有好多佢哋裏面用嘅，譬如評估表啊、功課袋啊、通告袋啊、畫袋啊、鞋袋、皮袋啊，以前有過關袋啊，而家冇咗啦。咁就有啲畢業用嘅，可能啲獎杯獎牌啊、畢業禮物啊、證書啊，哇，越數越多，繼續好多㗎。譬如餐具啊、payment 啊，同埋學校裏面 decoration， 咁我哋都有去做。咦，你咁講咧，我就突然間諗翻一樣嘢咧，就係當你人越大，一路讀書多啦，讀得越多書，但係你喺學校俾你嘅嘢咧嘅用品咧，你反而相對越少。係啦，一路小學又少咁啲嘢，中學又少咁啲嘢，到大學係冇咩俾你嘅。喺大學入邊啊，咩都係自備啊，自己搞掂啦。咁大個人係咪？係原來我哋係不知不覺，原來幼稚園細路仔係咁多嘢。原來有咁多嘢俾我哋。你諗下，我又咦係細個真係好多嘢㗎讀書。有生日禮物咧？係生日禮物或者你用嘅掛住嗰塊名牌咧，其實都係我哋好多都係我哋睇。生日禮物同埋我係啊，以前咩去聯歡會都整埋禮物。生日一定有禮物㗎。係啊，生日又有禮物聖誕節又可以交換禮物。係啊，都有。係啊，又有安排埋俾你嘅。通常生日禮物就揾你哋做埋。其實生日禮物就多數都係買玩具嘅啫，因為我哋以前買玩具起家，我哋公司。做玩具嘅起家，因為喺60-70年代，無論係膠料啊或者一啲玩具，香港都做得好多，好盛行香港係啊。所以當時我哋係做啲洋行嗰啲玩具咯，係。OK， 咁點解慢慢由玩具轉型到做而家即係供應商供應啲頭先講嘅文具啊、簿啊、書包啊？其實我簡短少少講啦，因為我驚啲聽眾都悶。其實我哋本身以前做玩具咧，就我阿爸就接咗啲洋行嗰啲貨頭貨尾嗰啲玩具，咁佢就丟咗一個好嘅價錢，咁就賣俾啲即係逐間去敲門咁樣賣去嗰啲幼稚園俾啲小朋友啦。咁直到後來一路都做得唔錯嘅。咁其實以前做玩具真係好好做。係嗰時啲玩具同埋個利潤空間都幾大嘅。嗰時我哋做一個聖誕禮物都做10萬份嘅。哇！即係一個新年我哋賣錢罌都淨係賣隻自己出嘅錢罌都可以賣10萬隻嘅。犀利，香港啫喎。淨係講緊一個新年啫喎。係。咁嗰陣時個量係多嘅，同埋個利潤空間都多嘅。咁後來因為大陸一路開放啦，一路無論係啲人上去買嘢又好，或者淘寶啊，越嚟越平買得，越嚟越平。咁呢啲只係一個賺差價嘅生意咯，即係普通你一買一賣。咁有人就算我哋之後後來到做禮品都係有人報1蚊。你要報9號，咁有個人就會報8毫半接咗你，咁你又要報7號，咁其實呢啲係一啲冇乜性循環嚟嘅，呢啲係一啲你冇乜優勢咯，冇乜價值，冇乜嘅一啲產品。佢要做量做數嘅啫嘛，可能佢係係啊，甚至乎到今時今日啲老師可能已經自己識得上淘寶訂筆，梗係啦，原廠訂落嚟，同埋啲經 agent 嘅價錢咧就已經透明度好高啦。係啦，冇錯。咁所以我哋就轉咗去做一個學校裡面嘅必需品。但係咁你都轉得好早喎。
我哋都轉得早㗎，因為你哋公司嗱，如果你計正你哋公司而家係就就嚟45年歷史啦，係啦。咁但係正式做幼稚園係幾多？即係產品係幾時開始做？都就係嗰陣時咯，係，就係嗰陣時但係嗰時都未有淘寶，未成已經未有，所以嗰時做玩具咯，係玩具，跟住咁就係玩具一路做，係幾時加入埋就係其他必需品，你意思係啦。其實就係近呢20零年㗎啦，20零年到係啊。哇，咁你都好早，淘寶都冇咁多年，但係你已經可能你爸爸係嘛？係啦，屋企人就已經眼光即係行得好前，睇到都第時個走勢都係，再係咁樣落去咧，嗰啲零售應該係好難做。冇錯，同埋嗰陣時我哋依家就叫做南海產品啦，以前冇呢啲 terms 㗎嘛。咁嗰陣時其實佢哋都係睇中一啲某幾範嘢，係令到我哋公司去突然間個生意一大增，都係因為佢有啲我哋因為出咗一啲產品市場需要嘅產品，即係好似譬如我當年咧譬如可能你要做一啲獎杯獎牌，你可能會去旺角，咁係雲石咗，咁啊之後有金屬身，咁啊可能係300、400蚊、500蚊咁上㗎嘛。咁但係當時因為我爸對膠料啊模具呢啲好熟悉，咁佢做咗可能20零30個模具，就組合咗過百個款出嚟。咁你自己慢慢你想要呢個搭呢個，係啦，但係底左夾上面個杯你自己湊噶啦。但係個價錢咧最緊要係講緊20幾年前啦，咁就大個價錢由300幾蚊起跳嘅一個產品變到做60、70蚊。咁咪變咗我哋喺個市場上面，淨係呢個咁嘅獎杯獎牌，當時都做幾百萬，優勢好大。一年都做一年，當時係講廿幾年前一年做幾百萬生意。即係因為我就年紀大啲啦嚇，咁啊，即係我哋以前咧，如果要去整個獎杯獎牌咧，係好煩嘅，好貴嘅事嚟嘅。咁啊，就後尾係即係衍生到咧，即係喂，原來係好容易咧，同埋你落咗 order 咧，好快咧就亦幫你做起㗎啦。係啊，其實好多都抄咗我哋嘅，幾日搞掂啦。係啊，依家我哋都係咁。係啊，不過我哋呢一隻即係今時今日都仲係做緊嘅。即係做獎牌，亦都係你哋喺香港嚟講係好早期做嘅，又係早做獎牌嗰班人做。我哋解決咗嗰啲印刷名嘅問題啊嘛，仲有咁啊。另外咁我哋轉咗做呢個幼稚園必需品之後，就發覺因為呢種產品咧係佢每年都要重複落單，我哋唔需要，因為做禮品係 one off 嘅好多時。即係你今年訂過呢隻，你下年又唔訂呢隻，要不停去揾啲新嘅產品。但係你做必需品唔係喎，必需品佢年有人入嚟，你就要訂㗎啦。書包我用3年，跟住又新嗰批學生，始終你都要用㗎。係啊，冇錯啊，你年年都有人加入㗎嘛，一定都要買㗎嘛。咁又唔會去，除非你真係咁啱，你個細妹都係讀呢間嘅啫，你先會有個書包俾佢用啦。如果唔係，根本係個個都要買個新㗎啦。哦，係啊，所以我哋就轉咗做一個校園嘅必需品。哇！牽涉到其實香港有幾多間幼稚園啊？最多嘅時候應該係1060幾間到。哇！1060，但係當時咁多幼稚園啲人都話揾唔到幼稚園讀啊。但係因為當時出生率其實就咁啱係大概11、12年前度，應該係個出生率最高峰嘅。嗰陣時係9萬幾。而家就降咗好多。嗰陣時係9萬幾。即係9萬幾人入1000間學校。9萬幾人我未計跨境生。可能20萬係啊，我未計跨境生。嗰陣時跨境生係令到好多北區嗰啲學校係爆晒，即係啲本土啲人要跨區讀啊嘛。咁所以爭懵啊，大家啲幼稚園。佢9萬幾係講緊個出生率啫。咁但係你每年入落咗，所以嗰時嘅人數係好多嘅。咁而家有幾多？而家有冇1060幾間係咪？有啲係。依家咧就咁樣嘅。嗰陣時咧，我當一間學校咧300幾都唔係好多人嗰陣時。過千嘅好多都。好多都過千。一班幾十個學生嘅以前。多㗎，同埋係啊。咁但係到今時今日呢2年啦，連續2年個出生率已經係得翻3萬幾。好少啊，真係。仲要係未計嗰啲移民。移咗就係。仲要有機會移民。咁暫時啊，去到呢一刻應該1030-40間度啦。但係嚟緊。但係個班數同埋每一班嘅人數縮咗嘅。縮咗好多。而家有啲幼稚園好陰功啊，得10個人、幾個人一班嘅啫。係啊，同埋咧，佢哋以前批咗一啲學額，譬如我當佢有一定嘅班房，其實咧教育局批俾佢嘅，一班裡面可能有幾多人嘅學額收噶嘛。咁而家咧佢有啲班房係用嚟擺嘢嘅，基本上冇人嘅。係有啲直情執埋添啦。嚟緊前排就有個教育嘅協會啦，咁啊。做咗個訪問都係應該接近200間執嘅嚟嘅。哦，咁緊要啊！差唔多5、6分1嘅。咁但係就話，如果但係你哋供應，譬如你講緊你哋供應咗8、9成，其實你哋可能當其時都供應咗平800間。我哋account 就900幾間一年，但係應該就係啊，差唔多係咁啦。係啊，即係有啲可能有啲就係全部揾晒你哋去買嘅，又或者有啲就可能有一部分嘅嘢。係啦，佢有啲就可能有啲嘢俾咗其他人做咁啦，係啊，就會有個唔會所有嘢俾晒你，尤其是
投標制度之後，即係廿幾年前就開始做呢個幼稚園嘅必需品嚇。咁我就呢個年紀我就冇用到嚇，即係可惜啦，係啦。阿 Edmond 應該係咪有機會用過？應該係啊，你用過啦。咁8-9成係用緊嘅喎，梗係啦。即係1000零幾間學校，900幾間係喎，有用佢公司嘅緊你嘅嘢喎。咁但係嗰時因為我哋公司冇呢個 marketing 嘅諗法嘅，即係你唔會，所以你變咗我哋公司做咗咁耐，可能都好多人未認識我哋，都係呢個原因。係唔需要認識啊，其實呢啲叫默默地喺背後賺錢，實幹啊，係咪先？你做緊咁大嘅生意，其實等於咩咧？又唔使出名嘅，等於其實有啲你係一樣好大公司，好大嘅生意，譬如建築。你好多全世界有好多好大建築公司，香港好大建築公司都係未必係你唔知你自己棟樓，又可能一問你係啦，邊個發展商可能你知，係啦，你棟樓邊個？你建築商你知唔知邊個起啊？但係可能你自己住，你都真係唔知喎，係邊個？你係等於呢啲啊賺咗幾千億都冇人知，但係有呢啲啫，我賺咗幾千，都係我都認同嘅，即係沉默咁去賺錢係好過你好高調，但係就都係近年嗰個狀況係完全唔係咁樣，逆轉咗係嘛？逆轉咗，身邊我哋都係要打品牌，要出翻名啦，係啊。其實除咗幼稚園，會唔會有少部分嘅可能小學啊，甚至中學都有佢自己嘅即係學校出嘅用品啊，都會揾你哋做㗎。以前多啲，我哋做小學，我哋做獎杯獎牌做文具咯。我哋做小學其實做得唔多嘅，大概13% 到啦。580幾間我做13%。但係我又好好奇，即係嗱，公司40幾年咧，係嘛？咁你就接手家族生意。係啊。其實嗱，而家好多年輕人出嚟做生意咧，都會做啲科技相關新一代嘅，成日都擺啲 I T 嘢落去係嘛？你接手呢個生意，好明顯就真係好傳統嘅生意嚟。係真係上一代 build up 落，跟住而家係做廠，完全唔興嘅，完全唔興。但係當然唔興，但係後邊都係生意好噶啦。咁你接手一盤咁傳統嘅生意，你自己點睇咧？你之前你未接手之前，你自己係做咩職業？然之後你又點解決定要自己接手，唔請個人翻嚟做？其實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啦。咁其實因為我哋呢啲嗰陣時讀完書翻嚟咧，都係掛住玩。坦白講，都係掛住玩。好老實。喺邊度讀書啊？我喺澳洲。哇，都好好玩澳洲。咁翻到嚟都係掛住玩嘅，都玩咗好耐。玩得叻嘅，唔係玩就好叻啦。我頭先仲問佢接手之前做啲咩？唔係玩咯。玩。咁點解玩下會咁樣咧？係咯，玩到厭啦。唔係，咁你都即係有小朋友啦，又有小朋友啦，又成家立室，咁你都要去認真做嘢噶啦，開始係咪？係。咁認真做嘢嘅時候就其實就好多問題啊。因為點解你咁講？因為一間營運咗咁耐公司咧，一定有好多傳統帶落嚟做嘢嘅方法，唔係咁容易。同埋好多前輩老臣子喺度。係啊，冇錯，呢個都係其中。你係屋企大仔啊？係啊係啊。哇，係啦，但係冇得你玩添啦，更加係啦。你唔做邊個？所以會係啊，一定要接啦。同埋我唔想即係雖然依家生意真係差啦，但係我覺得一間營運咗服務咗幼稚園咁耐啦，即係40年，我覺得係應該要繼續嘅，即係唔會應該嘥咗呢個品牌。係，梗係啦，幾多哇？你講真，你哋係服務咗或者係啦，用過你產品嘅幾多人啊？入邊有牽涉到？我諗香港人嚟講，如果按照咁講，一年為30萬幼稚園學生，你做咗幾廿年？而家冇啦，大部分香港人，我諗真係有70%香港人都係你哋應該都用過啦。係啊，你做咗廿幾年。當你成20萬都不得了啦！而家到今時今日，幼稚園仔應該得翻15-16萬度。咁啊，夾埋可能你都係服務咗700萬人噶啦。係咯，即係有啲係啦，就已經好大個啦，可能啊。係啊，但係佢都唔知係用我哋產品。犀利咁啊！但係即係咁多年啦，你話一定係啦，而家生意一定會比以前差，因為人口少咗，幼稚園人少咗，學生跟住咁啊，呢幾年直情係停課啦，係啊，停課就上課都冇啦，翻學都唔使啦，仲買咩書包啊，買咩產品啊，有好多人仲退咗學添，係慳翻啲學費，連 Zoom 都唔使啦，咁樣自己屋企教啊啲父母，咁就係咪即係最大打擊啊？由你細個或者到而家接手見證住。最大啦，最大啦！我哋應該係嚟緊呢一年有機會係即係應該係第一次蝕錢。係應該係40幾年嚟。係啊，應該第一次。以前咁多年，你見證住你細個可能你就算你冇參與到，你都會聽噶嘛。係咪都係算係都係即係無風無浪啊？都唔係無風無浪嘅，都唔會無風無浪。即係做得
咁多年生意唔會無風無浪，完全有邊單嘢係你有咩困以前難同挑戰？但係如果你話聽落最深刻就冇得講，一定係呢幾年，一定係而家啦，一定呢幾年。除咗而家啦，呢幾年我同你都好深刻啦，係啦，有冇啲係我哋未經歷嘅呢幾年咁深刻嘅時候，你以前都係好有印象嘅嘢咧？好有印象啊！即係盡量唔牽涉咁多人啦，但係就都係啲同親戚做生意嗰啲嘢咯，都係嗰啲咯，輸咗間公司咁啦，希望佢冇聽到啦，係啦。即係同啲親戚可能合夥 partner，係啊，咁就可能就搞做出呢啲通常啲電視劇嚟嘅，越大嘅家族係嘛，就越有又唔係大家族，又唔係大家好細嘅咁其實即係呢幾年係辛苦嘅經營。咁點樣算咧？呢幾年有冇諗到咩？雖然而家慢慢陸陸續續而家啦啲限聚啊咩都嗰啲措施啊已經係叫鬆綁晒啦。咁但係你有冇啲咩對策嘅咧？其實喺呢幾年入面，其實咧最嚴重嘅時候咧，都係真係幾驚嘅，因為基本上係一個電話都冇嘅成個月。定係你哋呢行其實係好呢個工業咧，或者叫做係好被動咧？會唔會即係佢學校都被動，因為政府嘅政策唔開，被動係佢話唔開，你就全部所有嘢其實一條龍咁停。成年基本上成年冇訂過餐具、書包。唔需要嘅嘢都真係冇訂冇喐過，零嘅根本係啊冇喐過。咁你咁40幾年間公司其實已經係有好多員工噶啦嘛？喺度我哋國內嗰邊會多少少，但係最主要係嗰陣時真係停得好恐怖啊！跟住啲同事又唔知邊個中，呢個又中，嗰個又中，咁啊嗰陣時又唔知咩工都可能唔使翻住。係嗰陣時其實我哋係知道會嚴重嘅，其實嗰陣時我哋睇到個出生率跌嘅時候都知嘅，咁但係冇諗過係咁嚴重，冇諗過嚴重到咁樣嘅，只係嚇。咁我哋都做咗啲對策嘅。我哋其實要令到多啲人生仔，呢個就政府都搞唔掂啊！呢個孭唔起呢個責任我哋都。其實嗰陣時我哋就因為我哋個學校嗰個 level 都大啦，咁所以我哋嗰陣時當時就即刻走去做一啲防疫用品。咁就叫做有翻少少現金流。其實小朋友咧就真係更加要個個都好緊張佢嗰個衛生啊，因為小朋友有時真係太細個，唔知咩呢個同學污糟啊，或者打黐啊，有病咗佢都唔知啊，照攬照食啊，照喺度玩噶嘛。一齊食嘢咁樣，你一羹我一羹咁樣，所以就更加喺幼稚園嗰個防疫咧係要做得多啲喎。咁嗰時會唔會喺雖然你話係啦，咁即係拉上補下啦，有啲學校就停咗或者係啦，冇開學啊，冇辦學。咁但係其實喺有啲學校開支其實佢都大咗噶嘛，啲家長嗰時都話大咗噶嘛啲開支，因為要買呢樣買嗰樣，好多啲防疫用品要。所以嗰陣時我哋做咗一啲即因為嗰陣時係缺口罩啊，口罩荒。咁嗰陣時我哋就即刻生產咗一啲環保口罩可以重用，裏面中間攝 filter。我哋應該送咗加埋一啲口罩盒啊、防疫板啊剩，我哋應該送咗超過200間學校免費送嘅嗰陣時，因為我哋覺得嗰陣時都要幫翻我哋嘅客戶嘅。要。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就即刻做呢件事，就即刻免費送。總之你需要嘅，我哋就即刻送。佢啲小朋友更加緊張啦，淨係話即係因為除咗你話新冠肺炎之後咧，另外嗰啲譬如流感啊又驚啊，上呼吸道嘅病又驚，係樣樣即係小朋友一感染咗，好鬼死麻煩真嘅。咁跟住之後，我哋就送完之後，咁都係你係冇錢噶嘛，即係你都係冇收入噶嗰時，你要送仲要成本咧，係啊，仲要成本。咁變咗我哋嗰陣時就即刻去做一啲測試劑又好啊，消毒嘅嘢又好啊，防疫板又好，防疫帽又好啊。咁我哋當時就做呢啲咯，就起碼都叫做有嘢頂住先。咁做完之後就直落啦，咁就又做下啲通風系統測試啊，又去幫啲學校買一啲過濾到呢個 Covid 嘅一啲空氣清新機啊，全部其實都係同防疫有關嘅。係啦，但係同我本業無關。咁會唔會你本業入邊，我唔知啊，會唔會有曾經都係出現過係要改良加啲，即係可能呢個書包係防毒書包咁樣，即係改良啲產品。曾經有諗過呢樣嘢嘅，不過有啲多餘嘅呢樣嘢。咁但係咧，就因為呢一個契機咧，我哋就即係咁啱有一個做一個老師教育一個優惠嘅團體叫做結業啦嚇，係啦，因為費事開名啦。咁我哋就做翻差唔多嘢，我哋就衍生咗一個教職員優惠。教職員優惠咧，其實咧就係乜嘢咧？其實即係話老師可以去無論買濕片文又好啊，買一啲面膜又好啊，買一啲品牌嘢，我哋都可以去批發價咁去賣俾佢哋，俾優惠佢哋。咁就衍生咗呢一個計劃出嚟。
咁啊呢個計劃就都行到而家係一路都係 run 緊啦。呢個係信嘅，呢個又幫到都教師係啦，幫到佢哋啦。咁亦都係一個run 咗一年啊，就嚟一年。咁其實呢個計劃繼續做落去嘅時候，就會同唔同嘅品牌繼續合作咯。咁呢個係我哋一個其中一條線嚟，亦都我哋上年因為咁樣，亦都開多咗一啲線路，就係 B2C 嘅生意。點樣由供應商變到做零售商？其實都難，因為我哋公司本身係冇 marketing team 噶嘛。我哋以前做賣啲咩先？首先，我哋賣書包，護脊書包。OK， 賣書包，即係嗰啲護住你個脊椎冇咁易彎曲變形嗰啲啊。因為呢個我哋強項啊嘛，咁所以我哋都係攞翻啲人出嚟做啦。咁我哋一做嘅時候都覺得辛苦㗎，因為你真係 sell 到牙血都出先買一個書包。你以前 B2B 即係唔使 sell 㗎，一單單去㗎嘛。咁但係 B2C 就係另一個世界嘅，對於我哋。咁你要點樣買到你啊？係上網定係門市啊？我哋有超過20個銷售點嘅，但係嗰陣時上年就搞咗3個。書展啦、一田啦、Road Show 啦，跟住就有領展嗰啲展銷場啦，咁都係一路學一路做咯，因為係完全一個新嘅嘢嚟嘅。同埋因為上年咧，我哋諗住推款嘅時候咧，我諗 Edmond 都知道嘅書展撞到我。係啊，書展撞到。咁嗰陣時就冇諗過得咁少款，我都夠膽出嘅，因為上年嘅銷成點？得一個款，一個 size，一個款一個 size，好嘢唔使多，一個就夠啦。真係得我哋先夠膽咁樣，就咁喺擺喺度間台啦，就一個 booth，跟住就又一田又咁啊，結果就買一個書包啫。嗱，應該咁樣講嘅，因為咧。喺上年嘅1、2、3、4月咧嘅嗰個第5波爆得好犀利，係基本上我哋國內啲同事都好多中晒，即係佢哋叫陽咗啦，咁啊全部中晒，陽晒。咁亦都唔知，我哋亦都唔知道今年書展究竟會唔會改期，改唔搞得成。咁好多嘢都唔知嘅情況下，亦都我哋公司同事好多中晒，咁變咗好多嘢都做唔切。咁但係我哋都要定晒落嚟嘅嘢都要繼續行，咁結果就唔夠款。得一款，但係我哋都要做噶，你 marketing 啲嘢定晒落嚟，咁所有嘢都做繼續。其實賣幾錢一個噶？即係我哋細個即係我哋係走一個中價，我哋已經係走一個中價噶啦。如果通常就講緊其他啲就過千蚊一個嘅，咁有啲平啲嗰啲可能200-300，咁我哋嗰個就5嚿水到啦。咁啊一個護組脊椎係啦，咁但係我哋都有個好，因為我哋都唔會打紅海嗰啲策略嘅，即係因為大家都係賣，你有咩優勢啊？我哋又唔走 IP 路線，即係唔走呢啲叫做咩？即係唔係用呢啲好靚嘅精美，即係唔係用 Iron Man，唔係用 Elsa 去出書包啊嘛？我哋係用自己嘅技術啊嘛，我哋係個口號係叫做輕過一支礦泉水啊嘛。咁所以我哋係打功能吓。咁今年我哋當然我哋又有個新啲嘅方向，我哋會應該都幾強呢個都。未講得住。都可以講嘅，其實就 tailor-made 一個書包咯，即係 for 我人體，即係好似我哋啲啲鞋嗰啲咁樣喎。唔係嗱，即係因為即係咧，你可以我當你個仔畫咗幅好靚嘅畫，咁你就可以幫你逐個去做一個印上去，咁亦都你亦都可以去打自己嘅名啊，印即係如果你好中意姜濤，你印姜濤嘅樣上。即係好似波鞋咁樣咯，波鞋可以咁做啊。波鞋有啲公司可以 tailor-made。我知道 Timberland 以前有一個系列係可以砌啲唔同色嘅皮啊，咁可以幫你整一對，差唔多係咁樣。幾時會推出嚟呢樣嘢？今年咯，今年已經有噶啦。我細個就讀書嗰時，中學就試過咯，要寄翻去英國咯，有自己個名啊，自己個牌咯，煲袋啊。哦，以前已經有，以前係我哋我覺得個技術唔同啦，個技術唔同。你個直情係成個款都係 tailor-made 喎。唔係成個款，其實係個設計圖啫，設計圖啫，印上去咯，係啊，印上去咯。咁呢個 concept 大概可能佢個客佢落咗單2個禮拜都可以收。咪對於幼稚園嘅小朋友嚟講係好中意㗎。呢個係小學書包嚟嘅，都中意㗎，即係同埋係。你當生日禮物咁樣送，幼稚園就唔得啊！幼稚園因為要用學校書包，係啊，跟翻學校。係啊。其實我都想問，點解幼稚園要用佢嘅書包嘅？喂，統一，點解要咁做咧？應該都係小學唔使統一。都係嗰個，但係你小學嗰啲有啲都係統一嘅，佢有啲都，不過唔多啫。中學都有，同埋我都讀過一間中學，都要用佢，係賺錢啫，佢擺明。哦，係啊，同埋幼稚園佢冇咁多主見啊嘛，去到小學其實已經好多主見嘅，要呢個，我要自己有，要自己。咁係咪其實間個款係不過唔知問你又好似好難答，即係唔係幼稚園因為咩都要用佢嘅產品，其實係個幼稚園都要有收入咧，咁樣可以增加。都有啲嘅，都有啲嘢，有啲係自己
啲私立，私校嘅更加啦，私校更加啦，所以就係啊要話我啲朋友，哇真係佢話買到你驚㗎，係嗰啲咪後講啦，係啊係啊，多嘢到即係唔係未必係幫襯你啊，佢哋書本咁樣啦，有啲係買讀嗰啲唔使講啦，即係參考書。一年要買4次參考書，冇停嘅，即得陣間又話，又要買過啦。讀嗰啲唔同嘅係參考課本，又另外一樣嘢。有啲學校佢就幫你，因為早排咧 Zoom 教學咧，佢話佢幫你買埋嗰個平板電腦添。係嘛？佢幫你搞埋，你諗下嗰條數幾犀利。咁啊，但係係啦，咁啊經歷咗好呢幾年嘅變化，所以就衍生到要開呢個零售啦。係啊，零售嗰邊啦，係。零售會唔會咁？除咗你賣書包係你更加強項啦，咁其實周邊嘅商品會唔會一路會啊？一路都係一定有噶啦，一定有。咁點樣做推廣咧？即係一個咁傳統嘅品牌，即係最難就係呢啲啦。你用咗幾廿年，好多人覺得係一個老品牌。其實我覺得你要俾人知就得啦，係啊，公司夠強。咁點樣做推廣咧？其實我哋都係從幾個方面啦，即係我哋無論係網上面，我哋即係無論一啲KOL 嘅試用啊，一啲我哋 BKOL 啊，有媽媽咯，媽媽咯，我哋媽級嗰啲，媽媽級嘅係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啲一啲比較啦，因為有好多你譬如有啲產品有好多做啲比較嘅一啲又唔係叫廣告，叫做乜嘢咧？嗰啲叫做又唔係叫新聞，嗰啲叫做線稿，又唔係線稿嚟嘅，佢係真係要做比較嘅。嗰啲測試，即係啦，即係有好多呢啲咁嘅類型產品測試啊。係啊，會有我哋做呢啲啦，咁亦都有做啲 online marketing 咁樣。其實我覺得你哋公司即係已經有40幾年歷史咧，做咗呢個幼稚園產品咁多年，即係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你話俾人聽，就已經係一個最強嘅 promotion and marketing。根本就唔需要再諗咩橋，一話俾晒冷就係，喂，我做過900幾間學校，我哋做嘅，哇，做過咁多年，都唔係好勁喎！我聽出嚟已經覺得好。如果咁容易就好啦，真係唔係嘅，因為始終你小學生有自己主見嘅，咁佢哋變咗我哋直接嘅競爭對象可能係一啲咁係尤其可能我哋嗰代就得。頭先你講啲迪士尼書係啦，可能係可能我哋嗰代就得，我哋係冇有主見都冇用噶嘛，你讀好啲書啦，關你咩事啊？因為做決定阿爸阿媽話事噶嘛，以前而家真係啲小朋友真係太錫啦，有得一個可能係嘛，所以係啊，變咗你唔係做嗰個方向嘅時候，你好難我亦都唔會做嗰個方向同佢哋鬥嗰樣嘢啦，即係我唔會同佢哋鬥 IP 圖，亦都唔會咯。你知唔知你哋都咁多年都要去，即係除咗幼稚園嘅接觸得好密啦，你哋都使唔使去做下啲即係research 啊？呢個同啲家長嗰啲啊，有啲溝通啊，其實了解下家長嘅諗法會唔會有㗎？都會嘅，都會嘅。其實我哋都會做呢啲嘢嘅。咁尤其是我哋頭先我哋有冇講過教職員優惠呢件事？有啊。尤其是做呢樣嘢之後，我哋更加會做多啲呢方面嘅資料搜集嘅，因為對品牌啲嘢要落幼稚園咧，呢個係好大幫助。咁所以我哋呢方面都會繼續做多啲。做咗45年啦，其實一路都要係啦，與時並進啦。雖然你話做嚟做去，可能你都覺得係做書包、做啲禮物咁啊，可能做獎杯、必需品咁樣。但係咧，其實嗰個方式都好唔同咗啦，或者係甚至乎亦都啲小朋友而家其實真係越嚟越叻。越嚟越犀利，咁可能令到你公司嘅方向咧都唔同。知道嚟緊有一個咧，即係都係一個比賽喎，都好新嘅。以前都係冇做過。咩類型嘅比賽？其實係一個我哋個名就係一個 STEM，SCEM，依家就叫 STEAM 啦，即係加咗 A 字啦。咁一個幼稚園嘅教材比賽。設計大賽咁就係一個第一次，即係首個係從來未人舉辦過。咁我哋就舉辦俾全港嘅幼稚園老師參與咯。咁啱啱2月嘅時候總決賽啦，已經係全港老師有幾多個？大約12000幾。哇！係幼稚園老師12000幾。咁啊，參與呢次嘅人數咧？報名隊伍咧就45。咁啊，到最終final 就10隊，咁啊選出個冠亞季咁樣。咁啊，一隊入邊就牽涉好多個老師啦。一隊由3個到5個老師度啦，大概係咁樣啦。因為佢哋參加都需要學校去批准嘅。設計啲咩咧？教材設計。教材其實係一個成個課程喎，真係 STEAM，因為呢個係一個教育嘅大趨勢嚟嘅。其實嚟緊無論係美國啊或者中國，其實佢哋呢個都一個。因為 STEAM 其實唔係純粹一啲科學或者機械嘢嚟嘅，其實佢係講緊一啲生活上嘅一啲將某一啲唔同範疇係融會去做一啲做一啲譬如
環保元素嘅，涉及去環保元素可持續嘅嘢。咁所以我哋就搞呢個比賽呢，就鼓勵啲老師喺教育方面、喺教材方面要有呢啲元素喺度，自己設計個教材出嚟。冇錯，係嘛？係啦，即係佢可以譬如揾到唔同嘅科目或者書本，咁佢自己去擺落去嘅課程入邊嘅。我哋都有啲，佢自己 modify 啊，有 guideline 嘅，我哋都有啲 guideline 嘅，係啦。咁我哋都係要有啲可循環嘅物料啦，亦都要有係環保嘅元素、可持續嘅教學啦，要有，亦都小朋友要參與到呢件事。咁個比賽係自願性參加嘅。其實係自願性參加嘅，因為我哋推呢個比賽嘅時候，其實都幾困難嘅，因為香港未出現過啦。咁而家嘅老師嘅壓力咧都 workload 都好重嘅，因為收生不足。咁有幾多老師參加？頭先40幾隊啊嘛，40幾隊你乘翻，即係大約係百幾個老師啦。差唔多係咁咯，係100零個老師，差唔多啦。咦，咁對於第一屆嚟搞有百幾人參加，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一個好開始嚟，同埋因為其實呢個比賽算係唔容易喎，唔容易㗎一啲都，因為好多係主要啲老師一開始係被逼參加，因為我哋學校推薦，因為係校長叫咁啊，校監叫咁啊，冇計啦。喂，你要設計一個課程教材出嚟喎。其實我哋咧都係喺呢個方面都着手咗好多嘢嘅，因為我都驚佢哋好辛苦，或者都唔願做你搞啲咁嘢要無啦啦。我諗起碼真係用多一頭半個月去做。所以我哋做出嚟嘅 demo 又好或者咩，我哋都建議佢係你喺學校裏面教緊嘅嘢，用緊。你譬如我當下，你個 demo 係點樣？我哋個 demo 係一個嗰陣時係聖誕嚟嘅。我哋個 demo 係一個用一啲環保嘅紙皮箱啊，成咗砌咗個聖誕嘅樹出嚟，係可以感光去發光啊，都去有啲吹起啲雪粒變成可以落雪噶嘛。咁其實因為咧，佢哋做佈置做手工本身都做得好好噶嘛，即係幼稚園 Miss 佢哋本身都做好多嗰啲壁布啊，或者一啲勞作。咁既然你都做緊啦，咁你只係加入多少少元素，你就可以將呢件嘢拎嚟俾我哋去比賽咯。咁啊何樂而不為？即係如果我用個汽水飲完嘅汽水罐、汽水樽，如果我又係我做咗一架玩得嘅車出嚟俾啲小朋友，可以嘅，絕對可以，係啊，就係類似咁嘅嘢，絕對可以。不過如果你有一個教學嘅持續性，會更高分。因為你可能架車你玩一次，佢下次又唔玩啦咁樣。咁而家呢個比賽去到咩階段呢？其實已經係總決賽2月噶啦，即係完咗噶啦。不過我哋嚟緊下年應該會再個 exposure 會再大啲，因為今年個反應幾好。係咪？咁冠軍嗰個係有咩教材？嗰個係冠軍嗰個就冠軍嗰個佢係做咗一個，基本上個產品係所有評審都覺得佢係可以拎出嚟賣嘅已經。佢係做咗一個，佢用咗好多嗰啲咖啡豆嗰啲樽咧，去做咗一個波出嚟咧，係可以去 count 1 2 3，跟住亦都可以去做一啲ARU 嘅發音嘅，即係英文嘅，即係教啲細路仔去讀，亦都可以去傳嚟傳去玩個俄羅斯輪盤咁樣停咗，你就要去做某一啲嘢。即係佢有好多玩法嘅佢個波，咁犀利，好犀利，好犀利，曲定上都好犀利個老師。可以點樣 count 1 2 3啊？即係佢會喺裏面數，佢會有啲音樂喺度響，咁停咗之後你就要定咗度，你就要讀出嗰個聲母。跟住之後佢就count 嗰個咧就即係佢可以鬥快熬，你熬到幾多下咪贏咯。係啊，好多玩法，即係好多玩法嘅一個教學用具。係啊，教學用具嚟嘅，係啊。咁犀利，可以量產嘅喎。可以啊佢。但係佢又犀利，佢仲係用咗啲用完嘅咖啡豆樽去做嘅啫。係啊，仲環保添。係啊。咁喺呢個活動，希望即係出年嚟緊嗰屆咧，就會即係再大力推動多啲。係啊，我哋希望即係呢個教學嘅潮流可以喺香港度發展啦。因為其實你已經同一個係即係好大嘅品牌電腦生產商去一齊舉辦噶啦。係啊，講得明。Acer 係 Acer 咯，係啊，咁啊都好大喎 Acer 係啦。咁啊，另外我哋亦都揾咗海洋公園嘅協助啦，亦都揾咗一個 STEAM 教聯盟嘅協助啦，係啊。咁啊，希望呢一個即係嚟緊嗰屆咧，多啲人參與啦，又可以玩。同埋係每年搞一屆，每年係啊，變成一個幼稚園界別裏邊嘅恆常。有獎品噶嘛？有都豐富嘅，係咯，同埋越搞得大啲品牌就會有興趣贊助，又會支持啊。係啊，好啊，差唔多搞嗰陣時可能又揾阿蔡上嚟又再同我哋分享下啦，宣傳下，係啦，介紹下到之前。可以啊，最好如果真係多謝你哋啊，係啊，唔好咁講。為咗教育界，我哋係不遺餘力，苦不辭。今日多謝晒阿蔡，thank you 晒，拜拜。